Hello，大家好，又係我洞洞博士啊！你哋問我知唔知道其實個病人有冇做運動，或者如果佢講大話，明明冇做，有做，明明冇做，但係就話有做嘅時候，咁會點呢？我會基本上咧，睇下同佢熟唔熟啦。即係意思就係話，如果佢不嬲有做開嘅，佢就係嗰次冇做咧，咁我都唔會督爆佢嘅。或者佢係做咗少少，譬如話做咗2成嘅，做咗3成嘅，咁樣我都算㗎啦。咁因為其實摸咧就摸到嘅，因為我通常我就唔會問你有冇做運動嘅，我唔會嘅。即係譬如話我見到個病人啦，點啊？你上個禮拜之後做完點啊？咁我就冇問佢做唔做運動，我就會叫佢做翻，攞翻上個禮拜嗰張紙出嚟啦，我寫低啲功課俾佢啦，叫佢做翻咯。因為如果佢有做嘅話，你唔會雞手鴨腳，或者你唔識咁樣噶嘛。如果佢喺度嚟去，或者佢唔識做，或者佢做得好瀨氣，咁其實你就知道佢冇做噶啦。咁樣我多數咧，我就會同佢講話唔得㗎，你唔可以唔做㗎，或者你唔做唔夠啊咁咯。但係如果有一啲即係擺到明係唔同你合作嘅咧，嗰啲我就鬧㗎啦。或者好多好急嘅，我就會鬧㗎啦。急嘅係乜嘢咧？即係譬如你身體已經好差，再唔做嘅話，你就唔會好返。你唔可以拖住嚟好返㗎嘛。如果你拖住嚟好返嘅話，你本身有個病，如果你諗住你慢慢休息，唞下唞下，等好返先喐咧，咁好多時候都比較有啲拗教，因為其實可能會有第二個病、第三個病一路枕住出，咁我哋要喺第二、第三個病未出嚟之前搞翻好你個身體，咁你先至快啲會好翻噶嘛。咁如果佢哋唔明，然後又懶，然後有大條道理同我同我頂撞嘅話咧，咁我就會認真咁樣話佢哋噶啦。咁其實講真，大部分嘅病人我未開始見佢哋，即係未開始講做咩運動之前，我都會同佢哋講清楚咯。嗱，你唔做嘅話，我俾1個月時間你，無論你咩病都好，你1個月之內要快啲好翻，要盡快好翻，或者要好翻到我心目中嘅程度。如果唔係，你一路拖嘅話，好翻嘅機會越嚟越微。喺唐人嘅角度，佢哋就話啊，你唞下啦，你休息下啦，唞下啦，慢慢嚟啦，唔使急啦。但係喺物理治療或者係西醫嘅角度，佢哋就會話快啲起身，快啲好翻，快啲喐。快啲喐，可以休息少少，但係休息完之後都要再做。咁喺醫院咧，如果你做個骨嘅手術咧，通常如果你朝頭早做完手術，晏晝啦或者乎黃昏啦，即日都已經有物理治療師嚟叫你喐噶啦，或者第2日咧都會叫你喐噶啦。咁所以其實佢哋係會想盡快將個病人醫好，唔好拖咯。我自己嘅俾病人嘅大部分返咗屋企計啦嚇，我俾佢哋嘅時間係1個月，所以其實有冇鬧咧？我諗我都有鬧嘅，不過我惡多啲咯。惡同鬧其實係咪一樣嘢嚟嘅咧？咁啊，大家留言話俾我聽啦，睇下你哋有冇類似嘅經驗啦。我哋下次再傾啦，拜拜。